Hello，我係 Angel。Hello，我係 Ling，歡迎大家收睇媽媽 ING。Angel，我哋今日咧邀請到嘉賓上嚟，我哋媽媽 ING 呢個 channel 喎，佢就係心療心綜合服務公司嘅創辦人，同時咧亦都係一個婚姻及家庭治療師 Alison。歡迎 Alison。歡迎 Hello，大家好。咁其實咧，我哋媽媽 ING 咧當初成立嘅時候咧，我哋就係好想即係去做一啲嘅節目啦，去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可能係一啲育兒上邊嘅一啲 tips 嘅。咁但係咧，我哋一路做嘅時候咧，就發現其實原來咧夫妻關係咧，對於同小朋友嘅關係、親子嘅關係咧，都有好大嘅影響嘅喎。所以今日咧，我哋就要想即係揾下 Alison 嚟同我哋講多啲啦。咁啊，Alison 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其實夫妻關係係點樣影響即係同小朋友嘅關係，呢個親子關係咧？其實夫妻咧，即係父母嘅角色咧，喺屋企入邊咧，第一個俾小朋友睇得到嘅就係男同女嘅角色。咁一個男士冇錯，一個男士喺個家庭入邊，即係我哋比較傳統啦，有個家庭入邊啊，有一個男士係承擔緊啲乜嘢嘅責任㗎，佢係做緊啲乜嘢嘅權力㗎，因為佢個家庭入邊一定有個權責㗎嘛。咁個男士個權利係乜嘢？佢嘅責任係乜嘢？個女士又係個權力係乜嘢？佢嘅責任係乜嘢？咁已經係一個叫 demonstration 啦，叫做好好嘅示範俾佢哋睇。係啦，示範緊俾啲小朋友睇緊嘅。咁第二樣嘢就係親密關係嗰個示範啦，即係正常即係我哋家庭入邊父母就已經係第一對佢哋睇得到親密關係係點樣發展啊，點樣相處啊。咁就喺日常入邊，佢哋觀察就已經喺度做緊學習㗎啦。其實都會影響佢哋即係將來嘅親密關係。絕對會啊！或者對於伴侶嘅選擇，其實都可能會影響咗。一定係㗎。咁呢一個就已經係家庭第一步給予一個小朋友佢學習緊嘅東西咯。即係好初步對於家庭或者男女之間嘅一個認知，都係由父母身上面去學習翻嚟。冇錯。咁夫妻關係親唔親密，其實對小朋友嗰個影響又係點樣嘅？即係如果例如即係兩公婆係成日都嗌交嘅、冷戰嘅，其實對於小朋友係會有啲乜嘢嘅影響？咁頭先就咁講啦，即係如果你話嗌交啊、冷戰，其實都唔係一啲好理想嘅溝通方式嚟嘅。咁即係最理想嘅溝通方式，即係我同你依家心平氣和，大家可以傾到偈，交流緊。三口六面講清楚。係啦，交流緊嘅討論。係啦，就我哋可以溝通緊、交流緊嘅。咁但係如果你要激烈啲嘅嗌交嗰種方式嘅話，咁對於小朋友入邊頭先所講啦，佢係一個示範嚟㗎嘛。咁佢就會學習原來係啊，佢要用溝通方式，用呢一種咁嘅溝通方式，用咁用力嘅，要用咁激烈嘅語氣或者咁激烈嘅聲線，我先至可以講到我想講嘅嘢，對方先至會願意接收。咁呢一種就係一種學習。誤會咗呢個係唯一一個即係表達嘅方式。係啦，或者冷戰啦，甚至冷戰嘅話，佢哋唔溝通添。係啦，語言都冇啊。係啊，忽視最大嘅啦。係啊，呢一種就係示範緊俾一個小朋友收到嘅，就係原來有矛盾、有衝突嘅時候唔傾咯，逃避，或者無視咗。係啊，咁亦都唔係一種最理想嘅狀態嚟嘅。咁但係如果即係兩公婆真係有啲嘢拗唔掂啦，咁即係匿埋先至鬧得唔得咧？係啦，閂埋個門先至鬧，咁又得唔得咧？小朋友 feel 唔 feel 到咧？其實夫妻之間咧矛盾就一定咁㗎啦，即係我哋自己為人妻嘅都明㗎啦。咁我哋一定會係大家都係獨立個體，有啲諗法一定唔同嘅，即係冇可能佢就成為我身體入邊條蟲嘅。我成日都會咁樣同自己講。咁但係同時間我哋有矛盾有衝突，係咪一定要用一種激烈或者係冷戰嘅方式咧？我又覺得未必嘅。我哋可以揾一啲比較理性啲嘅方法去處理，例如唔好喺佢面前嗌交咯。即係我諗呢一個父母之間可能第一個要守嘅大家共識嚟嘅。咁就唔好喺佢面前冷戰或者嗌交，喺當面嘛，因為咁我相信係嗰個時間過咗相約得返夫婦二人嘅話，父母兩個嘅話，咁再去傾你要拗，或者你覺得用呢種方式係你最舒服嘅，咁我相信都要避免咗嗰個小朋友當面，係啦，咁佢哋感唔感受到咧？
感受到大家面窿窿、面咗咗。咁啊係啊，即係你閂埋房門鬧完交出嚟，個面口真係唔好睇。係啊，即係你都好難啫，變面。好難即時，係唔係咁專業㗎嘛？係有啲難度嘅，係啦。係咁，但係嗱，因為其實呢個都牽涉到另外一件事，就係有好多父母咧就會覺得，哎呀，即係有好多拗撬㗎啦，咁但係冇辦法啦，即係為咗仔女，我都要勉強維持呢個婚姻，希望俾一個所謂圓滿嘅家庭，我嘅小朋友。咁其實呢一樣嘢或者呢個思維係有冇幫助咧？即係對親子關係。呢個即係我相信咧，呢一個嘅諗法咧，維持一段婚姻落去，對個小朋友嗰個成長可能會有多啲益處。咁一嚟可能基於可能有啲嘅傳統嘅觀念啦，我哋希望有一個完整嘅家庭俾到佢。但係我唔排除呢一個嘅出發點係好嘅，因為我哋進入咗婚盟入邊啦，係一個盟約嚟嘅，係除咗你對對方啦，即係。丈夫對太太，太太對丈夫係一個盟約嚟嘅。我哋進入咗一段關係入邊，係互相去守住呢個盟約。有得盟約嘅話咧，就頭先講過啦，有權有責啦。有你嘅權利，可能喺個婚姻入邊，對方要對你忠貞啦，對方亦都要喺當中去付出啦，亦都互相去承諾，互相去照顧支援啦。咁大家即係結婚嘅時候個誓詞就係當中都係呢啲內容㗎嘛。但係責任同時間都要負嘅。咁喺入邊會有。因為要負責任就會有壓力嘅，咁會大家要互相去包容同埋容許犯錯咯。我相信呢一個喺婚盟入邊都重要嘅。我講嘅犯錯唔係講緊破壞咗婚盟一啲重要元素嘅嘢，大家唔好誤解啊！即係例如你個婚盟入邊係你哋兩個立嘅婚盟，唔會接納一個第三嘅角色喺度，係啦。咁係我講嘅犯錯喺婚姻當中，可能你有啲嘅位置，即係例如做得唔明，牙膏中意之前面嘅資源之後又冚過嘅咁，或者家務上面多咗兩條頭髮咁包容啦，或者係拖地拖得未必好乾淨咁樣，煮餸又未必煮得好合你口味啦，今天咁呢啲就。我相信大家互相有一種包容咯。係啊，我覺得 Alison 講出咗一個好好嘅重點，就係其實有好多人會覺得我為咗小朋友去維持呢段婚姻，就係我一定有好多勉強，有好多唔願意、唔情願。但係有陣時係轉一個概念，就係點樣去互相理解對方，點樣去包容對方，點樣去磨合。其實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示範，去帶俾小朋友去知道，當我哋去遇到唔同嘅社交關係、人際關係嘅時候，點樣去面對唔同嘅糾紛。同埋唔一樣，即係諗法唔一致嘅狀態咯。冇錯，所以父母之間咧嗰種嘅溝通咧，亦都係一個即係能夠喺家庭入邊咧成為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嘅。佢都係除咗示範緊佢哋親密關係之間互相點溝通，都示範緊俾小朋友知道佢將來佢要同其他人建立關係，唔好講話親密啊，即係隔離個朋友啦咁樣。咁嗰個溝通面對衝突點樣去處理啊？係咪一定要委曲求全啊？係咪一定要好強勢就我啱晒啊？咁我相信即係我相信每一對嘅夫婦或者係每一個個家庭入邊，佢有佢嗰個即係 philosophy，佢哋有佢哋嘅哲學嘅，但係都係勉勵一句啦，就係要有包容，會有犯錯嘅空間，同埋要有得傾咯。因為喺即係我諗一個家庭入邊，如果夫妻嘅關係係唔和睦嘅話，其實對於小朋友嚟講，嗰個心理壓力都好大嘅。會即係可能又會即係係啊，爹哋媽咪角色係咪？係啊，又會叫佢即係問下而家你覺得我啱啲定係媽咪啱啲咁樣？即係會做呢啲情況。你幫我同你爹哋講，我哋一陣3點鐘要出門口。係啊，呢啲咁樣嘅即係呢一啲狀態就都係對小朋友嚟講唔係好理想。你要記住佢哋係一個小朋友，佢哋嗰個角色咧係應該承擔佢哋嘅年齡，同埋承擔佢哋應該負嘅責任嗰啲嘅嘢嘅。
但 Alison 呢度我可唔可以再問多少少？就係譬如當呢啲小朋友佢長期喺咁樣嘅一個狀態同埋壓力嘅環境成長之後，會有啲咩嘅情況發生咧？呢一批嘅小朋友容易多啲焦慮嘅，同埋情緒冇咁穩定嘅。咁如果以你自己嘅經驗，你會唔會話真係見到一啲需要去到你嗰邊去做治療嘅小朋友，即係可能有一啲行為狀況，咁你回溯翻佢嘅家庭，其實係咪都係可能比較唔和睦嘅 case 會多啲咧？係啦，因為始終我都係一位婚姻同家庭治療師啦。咁我哋所睇嘅學派就係叫做跨代嘅家庭系統治療啦。咁當中即係會牽涉得到嘅就係除咗嗰個當事人啦，案主可能係一個小朋友佢嚟求助，咁點解會求助？最 typical 就係媽媽見到佢有啲行為啊，或者爸爸見到佢行為問題啦，逃學啦，唔返屋企離家出走，自己傷害自己啦，戒手啦，見到啲傷痕，自殘嘅行為，係啦。咁去到呢一啲嘅情況嘅時候咧，去到我哋做介入咧，好多時候問佢哋點解唔開心啦，有壓力有情緒邊度嚟㗎？咁除咗客觀環境，即係可能佢面對緊啲壓力學習上邊嘅，亦都係面對緊家庭入邊嗰種嘅氣氛、嗰種嘅焦慮。所以好多時即係爹哋媽咪見到小朋友有啲即係嘅行為，佢係想去改善嘅時候，即係話可能好頭痛，但係唔知道其實原來要改善嘅可能係佢同另一半嘅關係。即係其實可能真係最根本嘅根源同埋源頭都係翻返喺我哋嗰個原生家庭入面咯。係㗎。咁講咗咁多，咁點樣先係即係一對好嘅，即係一個理想係啦理想嘅係啦夫妻嘅關係咧？係啊，點樣先至會可能帶到即係正面嘅一個親子關係？即係哇！世界上咧，我就覺得我哋都要貼地嘅，即係唔可以成日堅定嘅。即係就算我即係以我自己為例啦咁樣，咁我同我先生都拍咗9年幾拖，我哋由中學已經拍拖，跟住我哋結咗婚，今年第10年。咁都有唔少嘅日子一齊相處。你話係咪模範？絕對唔係啦。我哋會有我哋自己一啲嘅爭執，我哋有啲嘅唔認同，我哋亦都意見分歧嘅時候，係啊，都會有啲分歧。咁唯獨是我覺得勉勵大家嘅就係有啲時候咧男人真係需要被尊重嘅。即係女士們、媽媽們又好，咁啊俾尊重。無論喺對內或者對外，即係唔好喺公眾落佢面嗰啲。除咗公眾之外，對內係啦，喺小朋友面前係啦。咁真實嘅時候咧，你願意俾一份嘅尊重嗰位嘅男士嘅時候咧，俾佢有足夠嘅尊嚴啊！即係如果即係比較港式嘅説話，有尊嚴喺度啊嘛。咁同時間咧，佢會即係被看見、被欣賞嘅嗰個價值喺度。冇錯啦，即係一個男士就好願意為嗰個家庭去做承擔同付出嘅。咁同時間咧，即係男士要愛錫、給予愛啦，嗰個女士啦。咁得到愛、足夠嘅愛同即係包容啊，有呢一份嘅男士嘅看見同埋愛護嘅時候，就願意做所有嘢。冇錯，唔介意。你可以即係當權又好，或者有啲嘅時候做得辛苦又好。咁愛同埋尊重，冇錯，愛同尊重，我相信呢樣嘢都係好重要，同埋溝通啦，即係有一個和平理性，大家冚一冚。喂，我哋幾時傾？有定期有啲嘅約會一齊傾咁樣。同埋我自己都有一個我覺得比較落地啲，因為我有陣時都會暴走嘅，其實即係始終大家都係人都會有情緒。咁但係我覺得我哋會去學習嘅就係當嗰個情緒過咗，我哋要學習去講對唔住。即係真係要喺翻小朋友面前，即係哪怕真係可能有陣時佢知道我哋變咗可能爹哋媽咪。即係其實小朋友真係知嘅，知啊，係啊，咁但係佢會見到我原來就算即係情緒冇起咗啦，咁啊發生咗啦，咁但係事後點樣去修補呢一樣嘢？我覺得嗰個行為同埋動作語言都係好重要，因為小朋友都會睇住你點樣去將呢一樣嘢去修正翻咁樣。係呢樣嘢我好欣賞啊！真係能夠喺一段親密關係入邊咧，去互相去道歉、去復和。呢一個亦都係即係喺親密關係入邊咧，好
好需要我哋去學習嘅一課，唔容易㗎，真係，無論對女士又好，男士又好。因為始終人都唔係完美，冇錯啲做錯或者有情緒嘅時候。咁有時候我哋都會要求個小朋友做錯嘢，我哋都會希望佢同我哋道歉。同樣地嘅，我哋有時候誤解咗佢哋嘅話，咁我哋都要放低我哋自己嘅角色同身份，同另外一半或者係對小朋友，事實上我真係做得唔好。媽媽同你道歉，或者係做翻一個好嘅示範，一個身教。係啦。咁講到婚姻關係，其實咧有好多嘅學問。咁我哋嚟緊咧，仲會有嚟緊嘅節目係邀請 Alison 同我哋分享啦，講下呢個夫妻嘅相處之道啦，同埋一啲溝通嘅技巧嘅。冇錯，非常之期待。咁同埋我覺得分享下。冇錯，大家互相交流一下，同埋真係要記住一樣嘢就係我哋每一對夫妻其實自己嘅關係好重要啦，而我哋嘅言行其實都係一種示範。即係其實佢係一塊鏡子嚟嘅，就照緊俾我哋嘅小朋友。咁所以我哋去講緊點樣去令到我哋嘅親子關係可以更加好嘅時候，可能褪後多一步，翻嚟睇下我哋呢塊鏡，其實呈現緊嘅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啦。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哋今集嘅內容。冇錯，咁大家咧記住咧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啦。最重要咧就係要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